跟住嚟到力學嘅部分啦，第七條嘅題目，呢個係中等難度嘅題目。睇圖喎，大家表現都幾好啊，呢個係 good 啊。睇圖最緊要睇梯圖，呢個圖咧係 ST 線圖。咁我哋點樣睇翻速度咧？ST 線圖，大家一係就記咗佢，一係咧你可以睇單位。S 嘅單位係米，時間嘅單位係秒。咁我要計速度咧，我要計米除秒啊嘛。咁即係打直除打橫咯喎。打直除打橫係咩嚟㗎？係斜率。所以我要計速度咧，就要睇斜率啦。最高嘅速度即係最大嘅斜率啦。條線邊一段係最斜啊？最斜嗰段就當然係呢段啦。你想象一下自己喺條線上面行山，咁你邊度行到邊度最斜咧？嗰個就係最高嘅速度啦。咁呢一段嘅斜率點計啊？呢段嘅斜率就係 delta y 係4，delta x 係5，4除5就係嗰個 v max 啦。咁即係0.8啦，meter per second。第八題啦，亦都係一個中等難度嘅題目嚟嘅。咁睇下邊一個敘述正確，又係睇圖最緊要睇梯圖。呢個係 VT 線圖，即係 V 即係咩啊？即係速度時間線圖。好啦，分析一下個圖先。個圖咧其實有兩部分喎。上面呢度個 V 係正數嚟嘅，而下面呢部分咧個 V 係負數嚟嘅。喺力學或者呢啲嘅線圖，呢啲嘅線圖入邊咧，正負係代表咩啊？正負係代表緊個方向。咁而家女仔沿直路行啊嘛，咁但係亦點解會有分正負啊？即係佢有曾經轉過方向啦。好啊，所以第一句說話咧，喺 T1嘅時候改變移動方向係正確啦，因為就係 T1嘅時候，我哋嘅 VT 線圖由正數變成負數，正變負即係轉方向啦。咁所以第一句係正確，移動方向正變負。好，第二句說話喺 T1嘅時候，距離起點最遠，距離最遠即係睇咩咧？即係睇個位移，位移 S。VT 圖點睇位移？線圖下嘅面積，線圖下嘅面積幾時係最大咧？係咪喺 T1嘅時候啊？咁你游翻線圖下嘅面積啦，線圖下嘅面積即係講緊呢部分咯喎，去到個 X 軸啊嘛，即係個時間軸，呢一部分係線圖下嘅面積，咁而呢一部分咧係正嘅面積嚟嘅，咁呢個就係最大啦。線圖下嘅面積喺 T1嘅時候係最大，咁你話後面都仲有面積喎，點解唔計咧？因為後面咧個 V 變成負數，咁我呢一度嘅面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減數嚟噶啦。喂，面積點樣減啊？頭先講個正負其實係講方向啊嘛，即係呢個女仔調翻轉行翻向個起點咯喎，向起點行，咁所以佢應該係同起點越嚟越近啦。喺 T1至 T2呢度咧，係向起點行。咁第三句係咪正確咧？佢翻唔翻到去起點咧？就係你睇正嗰個面積應該係大過負嗰個面積喎，即係佢哋行嗰個 S 係唔一樣啦。向正方向行嘅 S 係大過向負方向行嘅 S，即係話佢未翻到起點嘅。咁所以第三句咧係錯啦，正確嘅答案係 B。第九條係一個中等難度嘅題目，不過大家嘅表現咧，我就比較失望啦。好，呢度咧睇題目咧，好似得一個資訊咁喎，淨係知道佢起跳去到最高雙腳離地0.8米，咁但係其實入邊咧隱藏咗好多嘅資訊喺度。首先呢個立邦占士喺地球起跳，所以佢嗰個嘅加速度就係重力加速度，即係咧9.81。咁呢個我哋要攞嚟用嘅陣間。
好，跟住我要計嘅係喺空中逗留咗幾耐，即係要計時間啦，我要計 t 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需要用到咧，所有呢啲拋體運動咧，就有個對稱嘅性質，即係呢個立邦占士喺地面起跳，上到最高點，上到最高點再落翻嚟，落翻去地面，上同落嗰個過程應該係對稱嘅。咁我只要計其中一邊就得㗎啦。咁呢度要容易計嘅話咧，我哋就計由最高點落到去地面，我哋計呢一段就可以啦。好，呢一段點計啊？有咩隱藏資訊啊？喺最高點嘅時候，就係個速度等於零啦。最高點轉方向啊嘛，速度等於零。咁我哋而家當呢個係開始，就 u 等於零。好啦，咁咧多咗好多資料咯喎，有 u 要計 t，有 a 0.8米係佢落咗嘅位移，即係個 s，呢個 s 都有啦。咁我哋用嘅公式咧，就可以用 S 等於 UT 加1/2 AT²，代翻啲數值入去啦。位移向下嘅0.8，向下叫做正啦，U 係等於零。向下係正嘅話咧，9.81係向下嘅正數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計到呢一個嘅 T 個時間啦。好，咁你計出嚟咧，呢個時間咧係0.404秒嚟嘅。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，我哋用咗嘅係拋體運動嘅對稱性質，我哋計嘅只係由最高點落翻地面，我哋未計由地面上去最高點喎。因為佢喺空中嘅時間應該係離開地面就開始計啦嘛，呢段上嘅要計，落嘅都要計，所以其實呢個 t 咧只係計咗一半啫。咁你想寫好啲嘅，呢個叫 t 除二咯，t 除二係0.404。咁真正嘅喺空中嘅 t 咧就再乘翻二啦，應該係0.808，正確嘅答案係 D。第10條都係中等難度嘅題目，應該簡單過第9條嘅，不過大家表現都麻麻地啊。咁咧呢個咧我哋要計靜力，咁一定係由 Fnet 等於 ma 呢條式去開始噶啦。咁啊左手邊靜力就係我要計嘅嘢啦。右手邊計下架車嘅 m 乘 a 咯喎，m 俾咗你啦，500kg。個 a 咧個加速度咧，其實佢呢度減速啊嘛，咁啊計減速度啦。呢個減速度或者速度變化除時間咧，咁你計翻佢7秒入邊用咗7秒，7秒由90km/h 減到30km/h，有咩陷阱位啊？就係個單位咯。我由 day one 開始就已經叫大家計數嘅時候小心個單位，一定要轉翻國際單位。點轉咧？除3.6，90除3.6，減30除3.6。咁你記得呢個陷阱位，你記得轉翻做 meter per second 咧，咁你應該計啱個靜力噶啦。個靜力係1190 newtons。咁答案嗰度咧，因為用咗 kN 啊，K 係1000倍嚟嘅，咁你只要褪翻3個位就得啦，所以就變咗1.19kN 啦。第11條係高階嘅題目，因為呢度咧成個過程咧分咗兩段啊。首先呢個潛水員喺個平台跳落去，咁係一個平台嘅位置跳落去，跟住到水面嘅時候啦。去到水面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係會，因為呢度有重力加速度啊嘛，佢會攞到一個速度。好，我叫呢個做 U。點解叫 U 咧？陣間話俾你聽。呢個咧係去到水面啦。第二段嘅部分咧，就係落咗水之後咧，因為有水嘅阻力，咁佢係會減速嘅。佢要減速，即係話佢喺水入邊嘅情況係點啊？係個 mg 細過個水嘅阻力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減速噶嘛。
好，咁大家要分析到呢兩樣嘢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計佢去到嘅深度，去到嘅深度即係最低去到幾多啊？去到最低嘅時候有咩特別？去到最低佢會停一停啦，跟住再可能係浮翻上去啊，或者係 hold 住喺 keep 住喺呢個位啦。咁所以咧，去到最深嘅時候應該係 v 等於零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計兩段嘅嘢。第一段咧，我要計佢究竟去到水面個速度係幾多啦。咁一開始係靜止開始跳噶嘛，咁一開始呢個第一個 U 係零啦。咁我哋用我又知道佢個平台離開水面係3米，咁我哋用呢條 v square 等於 U square 加2as。首先咧要計翻個 v。好啦，一開始係靜止起跳，跟住加2，嗰個 A 係重力加速度9.81。咁大家只要諗 A 同 S 嘅方向係咪相同？係相同嘅話咧，佢哋正負值係相同啊嘛。咁而家 A 9.81係向下嘅，個3米都係向下跳嘅，咁啊大家個正負好相同啦。咁呢度相同就會出正數啊嘛。咁樣就 OK 啦。咁呢個咧你可以計到個 V 咧就係7.67，係啦。記得呢度係 V square 啊，咁你記得開方先變翻 V 啊。好，呢個7.67喺邊度嚟㗎？7.67嘅位置咧，就係啱啱到水面嘅呢個速度。咁我哋要用呢個速度變成第二段嘅初速度咯喎。即係我哋計呢一段嘅時候咧，佢就係7.67開始啊嘛，喺呢度。7.67跟住減速變成 v 等於零。咁佢嘅加速度就向上咯喎，因為減速啊嘛。咁我哋計第二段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用靜力1500減 mg，靜力係等於 ma 嘅，等於60乘 A。首先計翻喺水入邊嗰段嘅加速度係15.19。好，然之後咧再用一次頭先呢條式啦，v square 等於 u square 加 2as 代翻入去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一段咯喎，呢一段嘅過程。咁所以初速度咧就係呢個啦，佢喺水面嘅時候係7.67啊嘛。跟住個 A 咧，個 A 就喺水入邊嘅加速度係呢個咯喎，頭先剛才計咗嘅呢個。咁而個 S 咧就係我計嘅佢落咗幾深啦，就係呢個距離就係個 S 啦。咁而個左手邊個 V 咧，V 係等於零，因為佢去到最深嘅時候會停低。好，咁我代翻晒啲數字入去啦。好，教大家一個技巧啦，呢個 A 係向上嘅。向上加速，即係減速啊嘛。咁而呢個 S 咧，個潛水員係向下落去嘅，咁所以佢兩個係相反方向。相反方向嘅話咧，一正一負乘出嚟應該係負數。你可以將呢度改咗做負數，咁你嘅數學意義就啱噶啦。咁呢度咧，跟住計到個 S 就係即係個水深啦，1.94米啊。第12條咧，又係比較深嘅題目嚟㗎，不過大家做得幾好喎。咁我唔知你係真係識做定係話撞啱啦。咁你睇下咧，呢個方法究竟係咪你做嗰個方法？好，呢架電車上山，題目話俾大家知咧，佢係用行速度嘅。行速度個行字即係話速度不變啊嘛。咁喺呢個情況，即係話佢係冇攞過 KE 嘅，佢嘅 KE 嘅變化係等於零。所以我哋計輸出功率嘅時候咧，唔需要考慮個 KE 嘅變化，因為根本冇變化。好啦，咁佢究竟有啲咩能量去攞咗咧？咁其實佢攞咗嘅能量咧，第一就係佢架電車
個高度上升咗，咁所以一定有 PE 嘅增加啦。咁 PE 增加咧，我哋只係計垂直距離，我就要計呢個就得啦。咁啊，呢個冇數值喎，咁點計咧？我哋首先設一個未知數，就係呢架電車由 X 去 Y 行嘅距離咧，呢一個咧我哋叫做 S 啦。咁而我有個20度啊嘛，咁我要揾翻垂直距離咧，大家應該好熟啦，呢個應該就係唔黐角係 sin 嘅 S sin 20度就係個高度啦。好，所以個 PE 咧，PE 嘅增加就係 m 乘 g 乘 h，個高度增加就係 S sin 20度。OK，除咗 PE 增加之外咧，電車有個阻力喺度喎，咁要對抗個阻力咧，咁就要俾能量佢啦。咁呢種能量咧叫做功，即係 W。W 係乜嘢咧？W 咧就係 F 乘 S 要平衡嘅。咁呢個阻力同佢行嘅方向一定係相反方向，亦都即係平衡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用 F 就係600乘翻佢行咗嘅距離，佢行咗距離係幾多啊？係呢一個喎，乘翻個 S，600乘 S 就係個 W 啦。OK，咁呢度我要計嘅係輸出功率，功率係等於咩啊？功率係等於能量嘅改變除時間。咁能量嘅改變兩個都計到啦，除時間。好，大家留意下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有兩個未知數喎，S 同埋 T 都唔知，咁點計咧？咁其實咧，大家諗下呢個 S 除 T 係咩嚟㗎？S 除 T 係講緊佢用幾多時間行咗 S 呢個距離喎，咁咪即係佢嘅速度咯。佢每一秒就行8米啊嘛，咁呢個 S 除 T 其實就係呢架電車嘅車速，所以其實我哋係知道嘅。咁我只要做提取翻呢個 S 出嚟就得啦。咁我嘅公式咧就剩翻9000乘9.81乘 sin 20度加600，咁我係抽咗個 S 出嚟啦。S 除 T 咧，呢度就變成我嘅行速度啦，變咗做8。咁你括好嘅數值乘8就係個輸出功率啦。你呢個咧會計到246,000 w， 題目唔係用 w 做單位啊，用 k w 啊 kilowatt， 即係1000倍啊。你將呢個小數點褪翻3個位，唔使寫啦，246 kW。第13條係高階嘅題目，但係咧其實可以引用日常生活嘅經驗咧去判斷到個答案嘅。咁呢個波咧彈落去個斜面度，咁有個反射定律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入射角呢只係入射角，度去個發線嗰度啊嘛，發線係呢條虛線俾咗你嘅發線，入射角等於反射角，咁即係話咧，應該個波會咁樣彈翻出嚟嘅，入射角等於反射角，應該係向呢個方向彈翻出嚟。不過呢個冇得揀喎，點解啊？因為而家喺地球係有向下嘅加速，有地心吸力，有引力噶嘛。咁所以呢個波咧，佢向下嘅速度係會增加嘅。咁我哋學過向量嘅加法頭接尾嘅方法。嗱，你話俾大家聽，佢應該係向呢個方向彈出嚟，但係實際上唔係呢個方向。點解？因為再多咗向下嘅重力，跟住呢兩個箭嘴點加埋㗎？就係個尾去到個頭啦。咁最終加出嚟嗰個嘅速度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
咁你話究竟向下嗰個加速係加幾多啊？我都唔知加幾多，所以題目呢度咧用嘅字眼咧就係話有可能啦，即係唔一定係 P，但係咧其他 Q 同 R 都係冇可能嘅。咁所以咧我只能夠揀 P 係有可能嘅答案啦。第14條好淺嘅題目啦，第一句喺 A 點嘅時候個勢能高過 B 點 mgh，咁我哋計勢能淨係計個垂直高度啊嘛，垂直高度俾咗你咯，就係個 h，咁所以第一句係啱嘅。第二句說話，去到 B 點嘅時候速率係最高，大家玩過千秋都知啦，盪到去最低點，最低點嘅時候咪最快咯，所有嘅勢能都轉晒做動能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 B 點係速率最高，係正確。第三嗰個啦，係錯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條繩嘅張力，大家諗下條繩嘅張力永遠都係沿住條繩嘅。喺 A 點開始嘅時候，個張力係向呢個方向嘅，去到最尾個 T 係沿住條繩嘅。咁而呢個張力嘅方向同個波行嘅位移嘅方向咧，係永遠都係垂直嘅喎。係咪啊？畫多一個中間點俾你諗下，個波去到中間嘅時候，條繩咧咁樣拉住佢，個 T 係沿住呢個方向，個波係向緊虛線呢邊行，永遠都係垂直。好啦，T 永遠都垂直於 S，咁呢個咧我哋計作功嘅時候咧，嗰條式話俾大家聽，我哋 F 同 S 要平衡先計啊嘛。咁你而家永遠都垂直喎，即係永遠都唔計咯。咁所以呢條繩作嘅功咧就係零啦，永遠都係零。咁所以第三句係錯嘅，咁我哋揀答案就係只有一、二，答案係 C 啊。